該你唔好行埋嚟，唔好行埋嚟啊！唔該。唔好行過嚟，我講過好多次㗎啦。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？收聲啦你！可唔可以尊重下我嘅啫？你每次當拍膊頭當冇嘢咁樣，我都係人嚟㗎，可唔可以尊重下我啊？好痛啊！你冇嘢講？喂，媽咪啊，佢唔要我啊！我唔知啊，好慘啊，冇人要啊！冇啊，走咗唔理我啊，冇啊！我唔知道啊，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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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冇錢坐的士啊，媽咪。你喺邊啊？你快啲翻嚟先講啦！翻屋企先。我想唔要我啊！冇事啊，冇事，你翻去沖個涼啦。瞓醒夠，聽朝冇事噶啦嚇，冇事噶。啊，輝，冇事。細佬攞衫啊！細佬，由得佢啦，一早預咗佢哋好快完㗎啦，咁咪仲好，遲啲佢就明㗎啦。唔沖涼啊？做咩倒晒支梘液啊？要錢買㗎，阿媽賺錢辛苦，你又唔知。支梘液唔係阿媽買㗎，朋友送㗎。知唔知點解你咁慘咁凄涼要分手？就係因為你唔啱。你知唔知上帝做人就係一男一女相愛？就係因為你咁做，所以你咪喊得咁厲害咯。傻啊你！你講咩啊？你有冇搞錯？咁樣同個細佬講嘢，你想個細佬點？你識性傾又點？我睇你拍拖同佢拍拖冇乜分別啫。點啊？想去邊啊？車你去啊！做乜咁好啊？你知道晒？ Wendy 講咗啲俾我聽咯。乜失戀一定要周圍兜嘅咩？其實我已經幾好噶啦，媽咪做咗咁多嘢接受我，又去見社工啦，又聽電台節目啦，有一次仲睇咗本小說叫做《愛在燈火闌珊處》添。真係咁好？咁你有冇睇過本小說啊？有啊，有一次仲笑笑咁問我，佢話：阿仔啊，其實兩個男仔拍拖咧，有冇本書寫得咁浪漫㗎？咁你點答佢啊？我咪話要幾浪漫有幾浪漫，要幾痛苦有幾痛苦。你媽咪識唔識得聲啊？
梗係識啦。嗰次仲係媽咪主動約我出嚟食飯嘅。佢媽咪真係好好啊，我連佢阿媽唔試都唔敢啊！阿老細啊，俾公曲奇餅我啊，有冇花字添啊？幫我包起佢啊，我嚟送俾人噶。你阿媽仲問咗你啲咩啊？佢咪問你咩人咯？笑咩啫？咁話晒都見家長嘛。咁但係你的確係誇喎。唔得咩？阿輝，你拎啊！你拎啦，喂，嗰個你阿媽嚟㗎。你襯啲喎。食嘢啊！內容啱唔啱啊？唔使客氣喎。想人講書啊？食嘢先，慢慢講。我讀緊大學1年級。哦。阿輝過2年都考大學。你識咗幾耐？阿媽啊，食嘢啦。輝啊，千祈唔好俾你阿爸知啊！唔係一齊住咋，佢都係你阿爸。得啦，都咁耐冇見咯。食完嘢出去行下街啊！救命啊！阿媽，我哋識㗎啦。嗰時候淨係睇住佢兩個，好好笑㗎。想去邊啊？你中意啊？咦，首歌夠聽喎，王菲唱㗎。我想拖住你隻手。乜你隻手唔使揸波棍咩？自動波嚟㗎。明啦，咁又點喎？